喂，又到 Wing Wing 推介新餐廳啦。平時 Wing Wing 咧通常就帶大家去食晏晝同埋晚餐，今日就帶大家去食個靚嘅早餐。咁一個早餐咧最重要就係杯咖啡啦。咁呢一間餐廳咧最吸引我嘅地方咧就係佢嘅咖啡啦。咁呢間餐廳咧係一間咧韓式 fusion 菜嘅餐廳嚟啦。咁你會見到呢間餐廳咧佢嘅環境咧唔算話好大，但係咧佢位置嘅空間感咧都 OK 嘅。咁呢一間餐廳咧其實係有早餐、午餐亦都有晚餐。佢咧主要係一個韓式同埋港式嘅 fusion 菜啦。每次食佢嘅早餐嘅時候咧都會有一個咧心心念念嘅感覺，因為咧每次食完之後咧都好期待下一次再嚟試佢嘅新嘢。咁呢一間餐廳咧佢咧係一間咧即係港式同韓式嘅 fusion 菜餐廳啦。咁 size 咧雖然咧唔係話好大，但係咧空間感都相當唔錯噶啦。咁如果你3唔知幾啦，或者食個靚早餐嘅時候咧，環境都絕對 OK 噶啦。咁亦都係咧推介佢嘅餐廳咧，就係點解咧？因為咧佢嘅嘢食咧係真係比較特別。咁我咧就比較中意食佢呢一個韓式海鮮麵啦。咁加呢個雞扒。咁最正嘅咧，除咗杯咖啡之外咧，我都幾中意佢呢個蜜糖嘅麵包噶。咁佢咧簡單，但係一個咧早餐嚟講咧係真係幾豐富噶。同埋咧包埋一杯咁嘅咖啡嘅時候咧，我覺得個價錢咧都算合理噶啦。所以咧，如果你都中意食一啲咧比較咧即係 fusion 菜啊，或者想有一個豐富嘅早餐咧，呢一間餐廳嘅選擇真係唔錯。其實我咧就好中意食呢一個嘅韓式拉麵啦。其實咧我啲屋企人咧都好中意食佢嘅牛角包啦，同埋佢嘅櫻花蝦烏冬噶。所以大家有興趣亦都可以留言咖啡，俾翻資料大家參考下，真係可以值得一試噶。